今日請咗山莊日記嘅監製阿 Wallace 啦，亦都請咗鄰舍輔導會嘅總幹事嚟分享嘅。係啊，Wallace 你頭先係講得好精彩啦，即係嗰套戲咧，即係14日搞掂啦。係，不如講下入邊有冇啲趣聞啦，等觀眾可以即係知道咁樣咯。其實咧，我哋好多人都問我哋咧，同即係一啲會員去拍攝會唔會好困難？係啊，其實最大嘅困難就係忍笑啦。即係其實同佢哋一齊好開心嘅。有笑點嘅咩？係嘛？係啊，真係。如果大家未睇《山莊日記》啦，可能都會誤會，即係講一個殘疾人士，或者講一個 NGO，或者講即係一啲院舍嘅故事，會唔會好悲情㗎？會唔會係好慘㗎？我話聽絕對係唔會啊！我哋笑聲不絕嘅。咁我哋真係發掘到咧，原來響即係一啲即係殘疾人士嘅世界裏邊咧，可能佢哋嘅快樂係相對好簡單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中一啲嘅畫面咧，都係好珍貴嘅，即係包括咧，我哋其中一個就係阿家權去即係相睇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就冇劇本嘅，咁咧就係揾咗啲演員翻嚟咧，直接同佢相睇，即係直接做相睇呢一個嘅對話。咁其實有好多笑點咧，都係你揾到啊！原來佢睇即係一個相睇嘅情況係點樣，甚至咧佢講嘅時候咧，你都發覺，甚至佢唱一隻歌㗎。如果你哋有睇，你會明白，可能都唔係我哋設計嘅喎，即係唔係話叫佢唱一隻歌，佢真係自己從心而發唱一隻歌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件事係我哋就係因為咁樣嘅設計咧，就令到嗰個成個嘅製作咧都係好簡單、好單純咯。咁佢相睇咗好多次喎，我有睇到啊，睇咗2次。咁啊。嗰啲人係真係佢自發性去表達嘅，係啊，呢個全部冇劇本嘅，我哋自己俾咗個角色嗰個角，即係嗰個演員，即係女演員，可能佢就有小朋友嘅，可能佢年紀大嘅，可能佢係一個女人嚟嘅，即係佢係一個女性嚟嘅，咁佢就會有啲唔同角色啦。咁跟住咧，阿家權真係直接同佢傾嘅，咁我哋有個 Q 嘅，阿家權差唔多啦，咁家權就會講有事就先講拜拜㗎啦，佢就會諗一陣，佢就會走噶啦，咁樣咯。咁其實成場戲咁拍出嚟嘅。咁佢走先嗰句都係佢自己自發，即係。我哋係俾佢嘅，我哋俾佢嘅，即係我哋俾佢 Q 佢，跟住你就要講依句啦。咁佢就記住依句，所以佢成日都係記住一句嘅啫，就係走嗰句。係啦。馮姑娘，其實咧呢套戲咧帶俾即係我哋即係服務對象有冇啲咩最大嘅裨益咧？其實有嘅，即係睇完佢哋一路嘅成長嗰個時間咧，我哋見到。因為佢參與咗呢套戲啦，開初咧就由即係可能唔知發生咩事啦，到而家佢哋會話俾你聽。我好記得咧，其中有個議員有個會員咧，佢識得話俾人聽咧，我叫做咩名啊？我叫啟豐，我叫家權咁樣，即係唔係淨係即係覺得自己係一個會員嘅啫。即係佢會知道自己咧係有特別嘅角色，佢喺嗰套戲入邊咧係演員嚟嘅。因為以前咧問親佢咧，佢都係淨係噏個名嘅啫。到而家佢會講係嗰套戲嘅演員啦，佢已經好清楚自己嘅角色係啲乜嘢嘢啦。再加埋咧就係見到佢不斷有成長啦，對自己有信心。佢喺人面前同你傾偈嘅過程之中咧，佢係真係有。即係四目交投嘅，佢唔係耷低個頭，自己講自己嘢算數嘅，即係佢會等候你嘅回應嘅。咁嗱，呢啲我哋都見到係個成長嘅，因為我估對智障嘅朋友嚟講咧，呢個係踏出一個好大步嘅。對我哋普通人嚟講咧，即係唔好講好多啲青少年朋友咧，都唔夠膽面對人去講嘢嘅，但佢哋係好有信心話俾你聽，我係邊個，我係個演員，我邊個名係乜嘢嘢咯。咁同埋我哋見到啲聽翻啲單位嘅同事咧講翻，佢哋啊而家喺個山莊入邊咧，其實佢哋會講出佢哋自己想點嘅，即係同以前咧俾我安排佢哋嘅流程、個生活流程啊，做啲咩嘢，做啲乜嘢，佢會話俾佢哋聽，我想點，我而家想做啲乜嘢嘢，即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成長嘅階段啦，即係可以有咗個自我嘅表現嚟嘅。係咁對其他即係機構嘅服務對象，會唔會有啲機構都打俾你哋，即係問你賜教啊？有套咁嘅正嘢喎，會唔會有呢啲咁嘅行家打嚟㗎？未有，因為大家知道咧係唔容易嘅，即係要好多支持之下咧，先可以做到咁嘅效果。譬如阿 Wallace 佢哋啦，好好啦，即係嗱講真，即係我哋即係做社會服務冇問題啦，即係做即係電影發行呢啲嘢唔係我哋嘅專長嚟嘅，即係點樣去推廣，點樣去慢慢逐步去
即係做咗出嚟咧，其實真係要靠佢哋俾多啲唔同嘅睇法意見我哋嘅，甚至係講緊我哋都冇諗過，我哋以為拍咗個戲咁啊完啦，大家拜拜咯喎，咁原來佢講緊，喂，其實可以帶啲服務使用者、帶啲會員去借票嘅，借票過程之中咧，可能即係大家睇到好似好簡單啦，其實都真係有少少複雜嘅。其實唔易喎，因為你又要有啲又坐輪椅咧，咁又周居勞動咧，同埋哇嗰啲演員嗰啲觀眾全部都唔識噶嘛，會唔會有嗰啲叫咩社恐啊？其實喺個我哋都擔心咧，開初段時間咧，佢哋會有啲適應嘅問題啊，可能有一啲情緒啊，或者有啲擔心啊，但係咧。即係出奇地表現，佢哋好似好冷靜。雖然啊，即係開初我都睇咗開初嗰段時間咧，佢哋就算面對觀眾嗰陣時候咧，隻眼都係周圍睄嚟睄去，唔知點樣擺先係最啱嘅。我哋都會啦，係嘛？但係到即係後來呢排，我再去出現見到佢哋咧，係真係隻眼係直望觀眾嘅嚇，即係真係變咗佢哋某個程度上邊啦，係學習到啦。我諗即係呢啲都係要真係時間去幫去浸嘅嚇，咁所以其他啲我估行家啦，大家都知道咧，要去令到我哋啲殘障朋友咧有個咁樣嘅自信咧，係真係要俾好多 support， 即係俾好多支援佢哋先可以做得到嘅。係唔簡單唔簡單。咁運送即係我哋嘅借票個過程係咪都係 Wallace 去幫手㗎？如果真係要車嘅時候，我都可以過去車佢哋嘅。而家我哋已經有 permission 咧，即係同即係山莊嘅同事講咗，入去可以帶佢哋出去借完票送佢哋翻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過程裏邊我自己好感恩嘅，因為咧都要好多謝觀眾，即係佢哋睇完個戲之後，佢哋好深感受到咧，即係原來即係阿家權啊、啟豐啊，佢哋都係好容易相處。即係咧見到佢哋收到掌聲啦，甚至咧完咗好多人同佢自拍啊、影相啊，甚至婷婷收咗好多禮物啦、好多 fans 啦。咁樣其實咧，咁啊啟豐都收到巴士啦。咁其實咧係因為見到係社會好多唔同嘅朋友，佢哋都係好願意支持啦。即係有陣時可能我哋心裏面都好想支持一啲工作嘅，咁但係即係冇機會。咁我覺得今次山雀記就有好機會，大家能夠可以企喺同一個平台裏邊，所以嗰個共融就唔係話我幫佢，而係大家一齊去完成啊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俾佢哋能夠成長，都係因為大家都好願意去喺個過程裏邊，大家互相體諒、明白，甚至欣賞咯。我見到個雪花酥，我都想講埋。我係見完之後咧，我係好想去買同好想去食咯。係啊，即係呢個都係。如果我冇睇到呢套戲咧，我諗我唔會對雪花酥呢一樣嘢有所認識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咁不如咁啦，我哋一陣再翻嚟繼續接住落，再講翻呢套戲同埋鄰舍輔導會喺社會上嘅工作，究竟係可以發揮有冇啲更大嘅作用咧？咁到時可以分享下，好嘛？